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惡趣味頻道嘅爆谷片，仲想點啊？介紹下自己先，我係軒仔，我係陸仔。咁啊，我哋今集就係呢個好耐都未做過嘅圍爐，咁就講呢個 Until Dawn 啊。咁啊，套嘢就改編自己個 game 啦。咁其實隻 game 我哋兩個係好耐年前玩過嘅，超耐世紀，所以對佢其實個記憶已經唔係話好深啦。因為佢後尾其實係有出過呢個 PS5 嘅重製嘅，咁但係我哋就冇玩啦，我哋就淨係玩翻佢其他嗰個黑相集系列嘅，都算係中中地份啦，對個黑相集。係啦，即係嚟緊佢出新，其實都會照玩照拍，應該正常都拍到嘅。其實咁所以其實呢一套嘢，我哋知道佢改造呢個電影，其實都期待多過擔心嘅，因為佢本身個故仔又唔差，又出咗咁多集嘅系列，應該諗住都冇死啦。但係睇完之後就我自己就覺得佢雖然係冇話好忠於原著，但我又覺得佢呢個嘅改編就唔係太好嘅。我反而係都 remind 觀眾就係冇玩過隻 game 都，因為佢咁樣改法，所以你冇玩過隻 game 都唔影響嘅。其實叫做係啦，真係你純粹如果你係中意睇啲恐怖片啊、血腥嘢，其實你就咁行入去睇，係真係完全冇影響。佢話就係改編，佢實質入邊嘅嘢其實真係叫做佢攞咗啲 game 嘅一啲元素，但係就你冇玩過，你純粹係睇唔到嗰種彩蛋或者覺得咦咁樣咯，但係唔會影響到你了解劇情嘅。係啦，冇錯，呢個都算係讚下嘅位。不過反而我就係覺得幾出奇地就係平時佢黑相集咪即係佢每一集都會有一個元素咁嘅嘢係佢哋執上嚟，跟住佢會睇到嗰啲死亡預告噶嘛。係。預示咯，即係簡單啲。係啦，預示啦，係啦，我哋所謂嘅。咁跟住其實佢呢一個 Until Dawn 入邊，當年其實都係有噶嘛，就係一啲佢哋叫圖騰咁嘅嘢，就喺佢哋喺森林啊，喺間屋度，其實執嘅時候就會睇到。我初初以為佢都會係咁以用一嚿咁嘅嘢喺個戲度出現翻，等佢哋可能揾啲線索，係咁以叫致敬翻。但係佢呢個位都係冇咧，所以我都覺得幾出奇嘅。因為你啱先講呢個位咧，令我諗起咧，如果佢咁樣做咧，其實係有唔好嘅，就會啲人覺得死神來了。哦，係啊，係，我覺得係會咁嘅。但係當然我唔知導演佢會唔會有呢個即係驚咁樣出現類似嘢啦，而避開咗啦，還是佢根本就冇諗過要做呢樣嘢。當然，但係問題就係我就話，如果咁樣做嘅話，就會似死神來了嘅。佢處理得唔好嘅話，就變咗啲人就覺得睇死神來了咯。其實簡單啲嚟講，即係你當佢喺玩 loop 嗰個位咪叫做有每一次嘅經驗點樣，原來咁樣就會死，原來咁樣就會死。佢咁樣當係處理咗嗰 part， 你話要有預示嗰 part 咯。佢用親身經歷嚟paste 咗呢個位咯。跟住咁啊，我哋話晒都叫睇呢個驚悚片，你覺得佢做成點？我自己覺得佢唔可以話去到係好高超啦，因為其實佢真係好流於表面咁樣去血腥同埋 jump scare， 即係單靠真係呢兩個位去賣所謂嘅驚悚。如果你話真係計氣氛啊嗰啲位計，就遠遠都及唔上。暫時喺我心目中啦，即係如果西片為例啦，都係呢個鬼屋都係做得好太多啦。佢呢個真係爭太遠啦。即係呢個又係啲嗰類成班 friend 嘻哈哈咁睇一套嚇下你嘅片，我覺得叫做我形容為有少少似奪命狂呼嗰種方式，唔係惡搞版嗰隻啊，係即係真係叫奪命狂呼嗰隻。同埋佢嗰個 pattern， 即係我睇完都同你講啦，就係令我諗起，因為佢入邊又係集合呢啲妖魔鬼怪，一睇完我就即刻話，咁似雷神嗰套。咩山中小屋嘅嗰套咁樣，又係好多妖魔鬼怪。係咪叫私刑旅社啊？套嘢叫係啊，香港譯私刑旅社。即係科學好多，即係有科學家捉晒啲世界各地唔同嘅鬼怪、怪物、靈異嘅靈體嗰啲，就嚟到嚇班人啦，咁講係啦。啲咁啱嗰班就係雷神嗰班啦，俾我哋睇到嗰啲。係啊 exactly 就係，因為佢連嗰個人數咧都係一樣咯，即係都係5個人入咗去，跟住就係喺間屋度又係發生一大堆呢啲撞到啲牛鬼蛇神啊、古靈精怪嘢咁樣。如果我角度睇佢一個恐怖片嚟講，我覺得唔合格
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佢真係純粹啊。當然你可以話佢純粹做 jump scare 都夠都得嘅，但係我角度就覺得佢可以再多啲，因為始終你 base on 舊史，佢係嗰隻 game 嚟噶嘛。咁隻 game 主要係玩劇情，再加懸疑同埋嗰啲令你好不安嘅氣氛啦，應該咁講。但係我覺得佢完全係未做得好好咯，所以我先俾佢唔合格咯。即係如果要以 base on 埋隻 game 本來帶俾我哋玩嗰隻氣氛啦，投入嗰個程度，咁喺套戲度就 perform 唔到，反而玩 game 應該咁講，你睇 game 嘅劇情仲好睇過套戲咯，加埋嗰個節奏同埋個氣氛上，佢營造得 game 就營造得好啲嘅。因為佢呢個太過集中，想 show 俾你睇血腥啊、恐怖啊、核突啊，尤其是係佢飲水嗰度啊，佢哋嗰度太多啦。即係你一個兩個角色有呢個遭遇咧，你就會覺得OK 喎。但係咧，當嗰一晚即係佢哋嗰一個 loop 係全部人都有呢一個人體爆炸嘅時候，就我覺得太多啦。因為嗱，我哋咁講，大家可能會覺得你攞隻 game 俾有啲唔fair，但係問題係就係其實隻 game 如果大家有玩，我哋就知其實佢係 suppose 要你就係沉浸喺佢嗰個氛圍同埋嗰個劇情啊嘛。即係究竟成班人發生緊咩事，來龍去脈係點，跟住再加埋你一路喺度越嚟越揾到好多線索啊，好似你都沉浸埋喺隻 game 度，你係其中一 part of 其中一個角色嘅話，其實即係簡單啲嚟講，佢會令到你投入好多啦隻 game。但係問題呢套電影，我覺得就真係冇啦。如果喺呢方面嚟講，咁純粹係 jump scare 的話，一套咁嘅電影，我就覺得咁有啲乸過嘅。講真，佢似咧，突然間我醒起就係頭先你講起，即係話作為佢呢啲咁樣呢一類型嘅片，佢似嗰次我哋成班即係又係同阿 Jeff 佢哋去戲院睇嗰套鬼玩人啊，新版嗰套啊，哦，係咪啊？即係佢又係齋係血腥，齋係 jump scare。好似上次都有屌㗎，我哋係啊，即係中間又係有少少啲溝溝地啊嘅笑位，但係整體嚟講，成套嘢係冇咗嗰種原本嘅味道喺度，即係等於就係而家咁咯。佢隻 game 當然啦，佢真係冇可能做到隻 game 咁去俾我哋有唔同選擇咁樣去做，但係佢連嗰少少嘅懸疑都令觀眾投入唔到嘅時候，我就覺得係佢改得太過多。之餘又唔能夠將個故仔講好，即係佢最尾都係啦。其實佢好牽強去講佢哋五個係捱過咗呢一晚咁樣嘅。好倉促㗎，去到後期係其實係啊，佢哋其實又唔係話智取到嗰件事，係咯，純粹係啱啱好，因為佢哋主角嚟嘅，佢唔想佢哋死，所以咧最後嗰班喪屍即係嗰班食人怪咧。就係去到追佢哋嘅位嘅時候咧，咁啱嗰個大隻仔又可以明明棘住咗嘅喎，跟住但係佢又可以甩到身，仲咁啱佢一甩身嗰下就成個礦洞冧落嚟，跟住就砸死晒後面啲食屍鬼咁樣，即係呢啲位就變咗係太倉促啦，收得係啦。你話如果人啦，我哋唔講住先啦，即係你話成個劇情就變咗做。我呢度唔介意爆雷啦。如果假設到呢套電影的話，因為你成個系列就係 suppose 我當佢假設佢出唔出續集都好啦，雖然似想出啦，但問題係其實佢如果喺隻 game 度咧，佢抽出嚟嘅故事 suppose 咧，佢唔應該好似喺套戲咁咧、電影咁咧，佢好貪心咧，就係佢又包含咗女巫，又包含咗狼人，又包含咗咩詛咒，再加埋啲咩意外啊、精神病，其實你好多一啲。好多大集會嗰啲出現喺恐怖片會有嘅某啲原本應該係一個好 main 嘅 theme， 佢會擺埋喺炒埋同一碟度咯。如果有玩過 game 嘅人咧，大家就會知道其實 suppose 佢每隻 game 個主題啦，即係佢出咗叫做同系列啦，佢每個系列都玩得好仔細嘅嗰個 theme， 即係例如有一集係營地嘅，係玩狼人嘅，佢就會。成個狼人嘅故事，佢哋嘅家族史會，你 suppose 如果你爆極兩三次玩唔同角度嘅話，其實 suppose 你係會知道晒成件事嘅。係咁變咗呢度佢就好貪心咁咧，又要玩啱先我講嗰堆元素啦，炒埋一碟啦。咁咪變相點解我哋會話影響到後邊就係佢好倉促咁收尾，就係話佢喺佢哋以為自己經歷咗5萬。咁因為你電影畫面顯示到俾觀眾睇，其實都係5萬嘅啫，講真。但問題係佢哋去到第5晚嘅時候咧。就有人講話其實唔係啊，其實我哋已經過咗13萬㗎啦，跟住然後再去睇翻嗰本 check in 嗰本 book 啦，即係酒店一定有嗰啲啦。咁佢就原來已經經歷咗13萬啦，咁樣即係咁樣交代，即係你中間其實佢 skip 咗成嗰度有8日嘅嘢咧，其實應該叫7日啦，係啦。
因為佢啱好踩嗰下就係第13晚啊嘛，咁就變咗做佢用一啲叫做，因為你如果有睇套戲就會知，女主角個閨蜜個男朋友唔記得佢咩名，佢係 suppose 佢係有喺度影低現場環境嘅情況嘅，所以佢每一晚都有錄嘅，咁就變咗佢用嗰啲咁嘅影片咧，話佢就攞部電話出嚟 show 俾大家睇啊，其實我哋過咗咁多晚，我每一晚都有影呢啲咁嘅嘢，即係咁樣嚟交代，跟住去到好快，原來啲線索喺呢度嚟嘅，咁樣勁快咁樣濃縮為咁樣嘅方式交代俾你睇，咁我就覺得哇，呢個位你咪就係真係冇理由咁樣處理嘅，我自己覺得，因為佢前面就係用咗太多時間去擺每一晚佢哋點樣花式作死，然後就發現咦大鑊啦！前面講得太詳細，後面又唔夠時間解話喎，跟住就咁樣焗住佢。同埋佢最奇怪係咧，即係當然啦，佢冇 exactly 去講到點解佢哋記得佢哋每一晚即係前一晚係死咗。但係我覺得佢可以唔解釋嘅，不過你要真係好清楚講到，其實佢哋係唔係單純係記得同唔記得之間，因為而家其實佢哋又記得啲又唔記得啲，咁變咗睇嘅時候又好難說服到觀眾。咦，咁即係你係想佢哋記得晒啊，定係唔記得晒咧？因為佢哋話如果其實佢哋記得之前一晚係俾人哋殺死，然後佢哋又會喺當中有啲線索，佢係記得翻嘅，即係佢哋係可以諗到落去嘅，純粹係啲嘢會還原咁樣啫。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咁樣嘅時候，其實佢哋唔 suppose 係要靠睇電話先知道我哋觀眾睇唔到嗰幾晚發生咗啲咩事噶嘛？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本身你哋係記得前一晚係作死過，然後又記得過，因為我哋喺前兩晚係見到佢哋識得封晒啲門口啊，又會匿埋喺廁所啊咁樣，即係其實佢對前一晚或者前幾晚係有記憶嘅。咁但係點解佢哋又會記得呢啲，然後打後嗰啲佢又唔記得咧？呢啲位又會覺得睇到好奇怪嘅，好惡咯。係啊，同埋真係最後太過草率啦，即係我哋都以為佢個結局雖然而家都唔係好好，但原本以為可以係再爛啲嘅，以為係佢會將一切歸咎於呢個精神病。好彩嘅，你真係好彩。好彩佢冇，但係雖然而家真係都唔叫好，即係喺佢就嚟走火入魔之前，佢懸崖勒馬咯，我只係咁講。佢突然間殺仔咯，係啦，突然間完咗咁樣咯。如果唔係就真係出事嘅。同埋佢女主角揾到佢家姐嗰度都係奇怪啦，即係唔係話揾到嘅，佢最後叫做同佢對峙咗嗰場戲，係啦，嗰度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如果你之前真係咁想揾到佢，然後你去到嗰一個 moment， 你又突然間咁決斷，即係好似佢哋純粹係喺第13晚，因為見到嗰本簽到簿，咦，全部人都係今晚就會死咯，我即係今晚一定要堅持要同佢哋鬥。即係如果唔係咁樣，其實佢哋可能係無限咁多個夜晚，佢哋都係會 hea 住做，諗住仲有多一次 loop 嘅。所以呢個位又係突然間佢哋個決心下得太快啦。即係正常 suppose 呢啲係應該你要俾觀眾去諗究竟佢嗰晚會點搞，而唔係用呢種方法去處理。我當講多個唔合理嘅位就係你都有講嘅，嗰陣時睇完就係嗰個我覺得有啲吸力、引力、斥力嗰啲咧。哦，係。即係你當類似巫術咁啦，總之有啲法術咁樣可以啜人哋過去，跟住又可以彈人哋走嗰種。即係佢係話佢係基於因為呢啲能力咧，總之你每晚見到唔同嘅嘢，係基於嗰個人精神狀態之下而產生嘅一啲幻覺啦。佢係咁樣稱呼啦，但係嗰啲幻覺又真噶嘛？嗰個醫生同佢講話，係啊，咁樣噶嘛，即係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嗰啲位就有啲有少少夾硬嚟啦，係咯。即係我覺得係有種偽解釋，其實你唔解釋都得，因為你咁樣咁 fancy 你出現啲咁嘅嘢，其實你基本上唔解釋係好過解釋嘅，我覺得。跟住。你話成堆人物角色設定就我覺得冇乜好講，因為全部都唔 deep 咯，我覺得好普通嘅。講真，呢啲佢咁樣搞法就變咗好普通咯。其實因為最主要係嗰4個朋友都係冇背景可言啊。係啊，你全部人你淨係知一個係讀心理學嘅，但係讀心理學嗰個就純粹係驚死。佢又冇發揮喎。係啊，你睇得出佢就係叫驚死咯。你可以形容到佢最怕死嘅，佢好自私嘅。即係跟住，然後閨蜜就好 loyalty 嘅對個 friend 係啦，佢會為咗個 friend 而愛情都唔要嘅人啦。你咁講啦，跟住嗰個就一個就係好
好篤信風水命理，即係通靈嗰堆啦，一個亞洲人啊，叫做亞洲臉孔啦，即係呢啲係你寫佢又唔立體，跟住然後佢哋做嘅嘢又唔係太過令到你印象深刻嘅嘢，俾佢係啦咁樣俾佢發揮，我覺得其實麻麻地嘅人方面嘅設計，我覺得。即係就算隻 game 俾文字你睇，你都覺得佢係佢咁嘅。同埋佢 suppose 呢堆人呢堆角色嘅設定，你係要同個故事係有相連，或者係對個故事有發揮作用，你先會咁樣設定嘅啫。如果唔係，你其實阿豬阿狗都得嘅啫。最慘係原本一開頭好 specific 去講啊大隻仔係心理醫生咧，我以為會又係有用嘅。因為其實佢兜到尾係即係講精神病啊嘛，咁你 suppose 應該係就係最大發揮係佢啦嘛，即係可能佢每一過程中就可能睇到啲牽絲，哇，原來可能係有某啲心理狀況影響到呢度喎，但係又冇嘅喎。跟住嗰個亞洲面孔嗰個女仔，佢係有一種嗰種第六感啦，嚇第六感啦，好準啦，第六感係啦，跟住以為佢又係會有用啦，點知佢又一開頭又俾人上咗身。最有用係篤張地圖出嚟，但張地圖。其實我都同嗰條友講一樣啦，即係同 Max 定係同阿心理醫生讀心理學嗰條友，即係阿男朋友咁講一樣咯。你俾張地圖我有鬼用啊！依家係啊，同埋佢哋翻去呢度嗰個位又係唔夠說服力，因為當初呢一隻 Until Dawn 嘅時候，其實就係一開頭係最原始，就係因為有兩個角色係死咗嘅，但係佢哋就認為係失蹤。所以事隔1年後，佢哋會再翻去呢間屋仔度。但係當然啦，一路睇落去就知，其實當初佢哋1年後翻呢間屋仔度，係因為同失蹤嗰兩個女仔有關嘅一個男角色去牽引翻佢哋翻嚟。但係呢度其實某程度係好弱噶嘛。純粹係阿家姐，應該咁講，佢4個 friend 其實都知佢認定佢係死咗，而係得佢阿妹就覺得，即係女主角就覺得家姐係唔見咗，然後。但係佢自你睇得出佢嘅表現都係覺得佢家姐係死咗，因為你見佢都冇乜希望咁嘛，所以純粹係問加油站即係個醫生啦，簡單啲醫生扮嘅，咁就問佢有冇見過呢個人咯。係啊，因為當初始終隻 game 嗰度其中一個男角色想牽引翻佢哋翻嚟係報仇，咁呢個位係個說服力就係簡單直接啊嘛。但係呢度就真係冇喎，你話係嗰個女主角佢想翻嚟，然後佢啲 friend 就咁樣跟嚟。其實就真係哇，勁揀嚟咯成件事。你當係佢唔覺意入咗去結界發生呢件事咯。其實佢家姐唔係邊都得噶，講真，因為佢根本就係入咗結界啫嘛。Even 你試下，其實成個家姐個位抽出嚟都可以成立噶。因為佢入咗結界，係啊，佢有冇家姐到，佢都遇到好多怪物噶。講真，係啊，你可以話係5個人行山或者係露營，跟住然後突然間誤闖咗結界，跟住就咁樣，其實係對個故事後續嘅發展係可以 keep 住一樣，係冇分別嘅。所以你俾幾多分？我應該可能得4分到嘅。咁啊，我一定要俾得低啲咁樣。不過基本上都差唔多嘅，3.5、4分，我自己都係俾。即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嘅，就係即係究竟改編係跟足去改啊，定係大改去改？問到呢一刻都係要問呢個問題。係咯，如果你話單純以呢個嚟講，我就覺得我寧願佢跟足咯。唔好話跟足啦，跟多啲啦，隻 game 個方式個模式，起碼嗰個懸疑感提高咗，而唔係單純去賣弄血腥嘅話，套戲會好睇啲咯。我唔攞答案啦喺度，我唔講答案啦，冇取態呢件事，因為答案就變咗係我話撲街啲嘅，即係佢拍得差的話，好似依家嚟講啦，對我嚟講，咁所以我覺得佢跟原著會好啲嘅。咁當佢跟足原著嘅時候，佢又令我覺得唔好睇。咁到時我就話，咁你自己改啦，不如你改得好睇啲。都係，即係我覺得會一定會有呢個答案嘅，我覺得。但係 Even 點講都好，我都係覺得係啊3.5啦，因為你有玩，即係我叫做我同你都有玩嗰隻 game，咁所以變咗我扣嗰個分就會扣得再勁啲。係啊，即係好似我哋頭先開頭所講，你單純係想睇恐怖片，睇啲爆漿啊3級嘅血腥片咧，你單純入去睇係唔會話覺得好失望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有玩過佢呢個 game，甚至佢成個系列黑相集嘅話，然後你抱咗期待入去睇，個落差就會爭好遠，因為始終真係第一套翻拍啊嘛。係啦，所以扣多0.5係有理由嘅，我自己就大概係咁。咁啊係啦，冇啦，咁我哋應該下一集就係雷霆咯，雷霆係啦。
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應該下個禮拜嗰集就應該係呢個雷霆啦。咁啊，今集就差唔多啦。完之前咧，記得讚好、訂閱、分享我哋呢個惡趣味頻道。咁如果你都有睇呢套戲啦，或者你有玩呢個系列咧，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同我哋討論一下嘅。咁我哋下集見，拜拜。好，拜拜。